會長上啊會長2011年嘅兔年新春大賽 ，Longest Stride Marcus。阿福哥，一擺就大窿啊！再有文龍班呢個，你好你好，班長，我哋冇行啦。後面後就大窿試下試你同佢啱啱邊嚟嘅嚟個咁樣低喎，Marcus 最多一次㗎咋，擺低啊！最多攞一次，跟住第二個呢係咪朱經理啊？呢個真係實至名歸啊！係啊，公益獎啦，係。由我哋 Marcus 頒呢個獎。我都有係。一個啫，咪雙雙對對㗎。好，雙雙對對喎。啊咩？跟住攞翻個10磅嚟。好多隻。走啦，頒埋獎先啦，係嘛？好啊，就真係啊！我咪沉歸底啊！咩冇啊？阿 This bit 係我哋阿 Chairman。嗰兩個冇。係 Johnny Fu， 又話乜？又批咗我嘅 Tony 張頒呢個大獎。阿張頒俾佢，佢頒俾佢。又冇獎杯嘅，攞得波嘅。你俾波嘅，我就攞啦。誒，你都有報獎嘅？我咪沉歸底。可能買得過啦。好啦，我需要唱一張圖啦。Anyway 啦，喂，但係點解揀咗我？波咪獎係啊2011年冇定等喎。你減肥嘅咪攞咗？大賽第3名係 Andy Yip。Colin 出嚟頒呢個獎。到小花味，小花味，好啦。阿小珍代表，跟住你咁啊！佢媽嚟攞咪好咯？第一次啊！睇到佢媽㗎。係咩？冇人喎，我哋邊攞真OK，你個咯，拍下手啊喂！好啦，第2名咧就係 Tam Wong。唔係喎，唔係你。我贏佢2個 drive 喎。Tam Wong Longest Stride未咩？我贏咗佢咯，幾多咯？就係我贏2個 drive 攞埋第2名啊嘛。冇喺第1名嘛。OK，第1名。我哋揾一個比較阿邦你出嚟頒呢個獎。邊個頒？邊個？我嚟頒俾你啦，係啊。影下相先，係。嗱，邊個咧？唔使呢啦。大把翻去。打百啦你攞啦。唔可以俾你啊。有個袋先。咁細咗啦。我哋 pocket 個袋啊。擺個袋啊，幫你。有個 pocket 俾你。好啦。得啦。呢個咩袋嚟？好啦，2011年我拎翻去啦。新春大賽，由我哋 Chairman 頒呢個獎。唔該啊，Johnny Fu。Mr. Lee，小打，Mr. Lee。係記得打波啊先問你要俾錢啊，冇人俾錢啊。第1名嘅係文龍。唔係拍住咩？佢哋黑碟球係20。Patrick Lee 啊，Patrick Lee OK。85擔黑碟球等於65啊。65個安打。係啊，5個安打，6個安打。要減你買到3。誒，叫 Patrick。